今集嘅 Learn with Tom 一字值千金廣東話粵語第58集，最主要同大家講下香港人講嘢嘅懶音或者我哋叫做異音字，包括咗 ng 起音嘅 n 同埋 l 起音嘅字， g 音同埋 gw 音，無論係起音或者係收音嘅字。首先我哋睇下 ng 起音，如果被忽略咗之後，嗰個字嘅音會變成點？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懶音字。字例包括有以下，呢個字係勾，係 ng 起音嘅，勾，第一音我哋叫做陽平聲，所以呢度個睇法呢個就係陽，呢個就係平聲，我哋用一去代表咗陽平聲，勾就係勾，第二音陽上聲，勾。第三音陽去聲，勾。如果我哋冇咗 ng 嘅起音，省略咗之後就變成懶音，呢三個字就讀成勾，你會聽得出勾同埋勾，好明顯起音嘅時候係唔見咗個 ng 嘅聲音，咁樣我哋就叫做懶音。我哋再睇埋第四音陰平聲，第五音上同埋第六音去聲，牛，六個音嘅讀法，勾。如果懶音嘅讀法係冇咗個 ng 嘅起音，就變成勾。呢六個懶音好多時香港人都會咁樣讀法嘅。但係有啲人喺我個 YouTube 就同我講，其實呢個唔係懶音，只不過係香港人嘅口音。應該係話口音係會有，但係如果你係唔見咗一個聲母，我哋就稱為懶音，絕對唔係口音嘅分別。但係好多人講我有牛奶，牛呢就變咗係懶音，就變咗一個我哋叫做既定俗成，個個人都係咁講嘅時候，反為我講牛奶，啲人就覺得我講錯。我哋睇下第二個嘅音，就係 G 同埋 GW 起音嘅分別。例子包括有以下呢六個字， G 起音加，陽平聲，加，但係你會睇得到點解我將呢兩個嘅字用 X 去代表，而且係將佢灰色，呢個係代表廣東話裏邊有好多時我哋會有音，但係冇字可以配得上呢個音，所以我就會用呢個方法等大家明白呢個係有音冇字嘅聲，加係 G 起音，但係用 GW 起音嘅話，就好似英文呢個 W 係將個口係捲翻入嚟嘅嘩嘅聲音，所以我哋就會讀出呱，大家就可以睇到呢兩者嘅分別。我買一個苦瓜，而唔係我買一個苦家。如果你將個 G 音同埋個 GW 嘅音係分得唔清嘅話，我哋就會出現到以下呢個錯誤啦。呢個係 G 音，呢個係 GW 嘅聲音。跟住我哋再睇一個 L 同埋 N 音嘅字，例子包括有哩係哩嘅，哩係有音冇字，利係做生意嘅時候獲利咁嘅意思。但係如果大家係用 N 去起音，就係 N 就唔係 你呢個第二音我哋叫做保你。好多時候我哋香港人就讀咗保理同埋保你，其實兩個音都係行得通嘅，但係真正嘅讀音應該係 N 音嘅。大家亦都留意到喺廣東話裏邊，如果大家分唔到嗰個字係 L 音啊，又或係 N 音啊，其實個正字應該係 N 音嘅。你即係尼姑咯，你呢個你字同埋呢個李字，大家一定要分清楚，因為我係姓李嘅，而你未必係姓李嘅，大家個 N 音同埋個 L 音一定要分得清楚少少啦。
跟住我哋再睇一個 G 起音同埋 GW 起音嘅入聲字，記住呢幾個例子都係入聲字，而唔係平上同埋去聲字，包括咗 g、o、g、g。但係如果係 GW 起音嘅話呢，就會係國。所以如果大家去讀國領事，記住呢個係 G 就係國，呢個係 GW 係國。大家亦都可以睇到，我係用7、8同埋9係代表陰入、中入同埋陽入。有啲嘅書籍係會用1、3同埋6去代表陰入、中入同埋陽入，但係我覺得咁樣係唔正確嘅，因為1係代表陽平聲。所以如果我哋咁樣寫 GOK1 嘅話呢，大家可能會誤解咗呢個係陽平聲，但係呢個唔係，呢個係入聲嚟嘅。所以我就會用7、8同埋9代表咗陰入、中入同埋陽入聲 ，G 音起音同埋 GW 起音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就睇 N 尾音同埋 NG 尾音嘅字。字例包括有 N 尾音。乾係燒到好乾，趕係趕時間，乾係能幹。如果你係用 NG 去結尾音嘅時候，就會有剛、講、降、降、講、降。咁呢個降字呢，喺邊度用呢？好多時候我用喺，譬如我食一隻蟹鉗，喺越南裏邊我哋就叫做蟹降嘅，就讀咗剛、講、降、降、降，呢個就係 NG 嘅尾音。乾、趕、乾，呢個就係 N 嘅尾音啦。好啦，廣東話嘅起音同埋尾音，我就暫時講到呢一度。如果大家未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記住 subscribe， 撳埋個 like， 撳埋個鐘仔。今堂就係咁先啦。Adios，hasta la vista。